做實業嘅你，今年係咪好難做？係咪要執笠？咁你就要嚟拍短視頻啦。咁我認為而家嘅短視頻咧，其實有3種嘅。第一種就係產品獲客短視頻。如果你係有工廠同埋有產品，咁你就要去不斷咁拍呢個產品，拍呢個場景。咁點樣去拍呢？你就要去拆解你嘅對標，揾你嘅爆款。喺呢個之上，我要做本地生活短視頻獲客，我要開一間店，我喺呢個城市我要獲得客戶，我唔係做全國嘅獲客。咁呢個要點樣做呢？網上最高階嘅咧，其實就係創始人 IP。咁呢一種短視頻嘅複雜就在於點樣解決我呢個創始人嘅願景、使命、價值觀，去同呢一個產品嘅業務同呢個流量世界相結合。只要你俾個目標俾我，我就知道短視頻要點樣拍。你俾到清晰嘅戰略我哋嘅短視頻就越好做。你嘅短視頻拍咗出嚟之後，發出去有客戶諮詢你，咁就叫做成功。幫我點個關注啦，你就係自己人啦，後面仲有更多嘅獨家資訊分享俾你哋。